Hello， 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咪咪 Cooking 啊！咁咧今日咧就教大家做一個非常之簡單又唔需要用焗爐嘅法式千層蛋糕啦。首先咧就將啲士多啤梨清洗乾淨啦，咁然之後咧就將佢切片嘅啦。之後咧就將啲低筋麵粉過篩啦。跟住咧就可以將鹽啦同埋黃糖咧就加到落去低筋麵粉嗰度撈勻佢啦。做法咧都好簡單嘅，咁咧就係將剛才撈好咗嘅低筋麵粉咧就加入牛奶啦同埋雞蛋去撈勻佢啦。然後咧就加入埋椰子油去撈勻佢啦。跟住咧就可以將麵糊過篩嘅啦。咁之後咧就包上保鮮紙啦，就放入冰格咧就雪佢30分鐘嘅。嗱，咁依家咧就嚟到煎皮嘅部分啦。咁咧首先咧我哋咧就開細火啦，然之後咧就喺個平底鑊上面咧就搽少少油嘅。之後咧就可以倒入大半湯殼嘅麵糊去鋪平佢啦。咁咧一邊咧就煎到個凝固咧，就可以反轉另外一邊煎嘅啦。咁呢個步驟咧係需要重複嘅，咁咧就直到啲麵糊咧就煎晒為止嘅。咁而煎呢個皮嘅重點咧就係其實咧就越薄咧就越好噶。咁所以咧引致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睇火咧都係好重要噶。咁因為咧煎呢個皮咧其實咧都係好容易燶嘅。煎完之後咧，就將呢個嘅蛋糕皮咧就攤翻凍佢啦。喺等呢個時間呢，我哋咧就可以將淡忌廉啦加入黃糖咧，就將佢打到佢企身嘅。最後咧就嚟到組合呢一個部分啦，咁喺個蛋糕皮上面咧就搽上忌廉啦，咁就加上埋呢個嘅士多啤梨片啦，咁依住呢個次序咁樣一層一層咁樣做咧就完成噶啦。咁快咧就完成咗呢一件嘅法式千層蛋糕啦，係咪好吸引呢？好啦，咁咧其實咧呢一個蛋糕咧真係
非常之容易整呢？其實最難嘅地方係喺邊度呢？其實就係去不停去煎嗰個蛋糕皮咯。咁啊係啦，因為要煎晒啲粉漿去嘅。咁啊打淡忌廉其實都冇乜難度啦。咁呢，其實呢，大家呢就唔一定要用士多啤梨嘅，其實用你中意嘅生果去做都冇問題嘅。即係譬如可能芒果啊、奇異果啊都得。又或者係用啲即係叫做咩咧？係啦，罐頭嘅雜果都 OK 嘅，不過就要隔水咯，記得係啦，隔乾淨啲，即係隔乾翻晒啲水啦，係啦。咁啊，現在咧就事不宜遲，去食下呢一個嘅法式千層蛋糕啦。嗱，雖然咧我今次嗰個蛋糕皮咧係用咗呢一個嘅椰子油去做啦，咁咧啱啱煎起咗嘅蛋糕皮咧，其實係會聞到一陣椰子油嘅味道嘅，即係一陣椰子嘅味道嘅。但係經過個蛋糕拎入去雪櫃雪凍咗之後咧，其實依家食落去咧係完全冇呢個嘅椰子嘅味㗎。咁啊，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食到有陣椰子味，其實係冇椰子味㗎。同埋我覺得中意即係呢個蛋糕咧，對於中意食 cream 嘅人嚟講咧係非常之愛嘅。咁啊，因為佢每一層都係有 cream 喺度。好啦，咁咧今集咧就係咁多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仲未訂閱我 Facebook page 同埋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呢，唔好等啦，快啲去訂閱啦！